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 Vincent Channel 啊！咁啊咧，今日咧又同大家分享下咧，即係咧獨來獨往啊，即係自己習慣一個人啊，或者成雙成對即係呢個生活嘅人咧，其實咧即係喺個眼裏咧，即係唔係話即係身邊冇人，咁啊即係好多人咧都會即係誤解咗咧獨來獨往啊，同埋即係成雙成對咧人嘅生活。其實咧即係覺得咧即係會感覺佢哋咧即係會即係好高冷啊、孤僻啊，或者呢個目中無人等等啦。咁啊其實咧真係錯得離譜。咁啊即係唔中意埋堆啊，或者唔喜歡熱鬧嘅人咧，即係喺佢哋嘅眼中咧就唔係即係身邊冇人，而係多數咧即係都會自己咧喺心裏邊咧唔中意即係裝一啲即係一啲無聊嘅瑣碎事，習慣咗咧即係都每一樣嘢咧都有一個目標啊。咁啊即係咧特別咧即係獨來獨往啊，甚至成雙成對嘅人咧，咁啊即係都好懶得即係話參與啲無效嘅社交。咁啊費事咧即係喺個社交裏邊咧即係勾心鬥角喺度算計即係你虞我詐咁樣啦同埋咧即係唔會糾結喺人情世故嘅內耗咁啊你有時你人情世故你又要人哋送啲嘢俾你，你要諗下點樣幾時送翻啲嘢俾人啊，甚至有時人哋請你食飯主動咁樣你有時咧即係會又要諗下幾時請翻對方食飯去邊度食飯咁呢對於咧即係喺個思維裏邊咧，其實都幾攰嘅。咁啊，除非咧即係你本身咧即係而家係做緊嘢啦。咁啊特別咧，即係我所提出咧，當你退休或者唔需要去呢個工作嗰陣時咧，咁啊獨來獨往或者成雙成對嘅生活咧，可能咧會比咧即係一班人咧嚟得更好。因為呢一班人裏邊咧就會即係圍住喺度八卦，甚至即係去大家攀比下自己嘅生活點樣過得好擁有啲乜嘢甚至一個又講下自己嗰個以前嘅威水史甚至嗰啲仔女兒孫點樣威嘅，咁呢啲都係好內耗嘅。咁通常呢啲獨來獨往甚至成雙成對人咧，即係比較即係沉穩嘅，慢慢咧自己咧即係去發力嘅啫，即係唔係話即係傲慢其實係一種清醒即係知道咗圈子不同不必強融三觀不合不必將就咁即係與其即係喺人類敷衍迎合咧，咁不如咧即係唔好話去刻意去埋堆啦都係消耗自己嘅體力內耗，咁不如咧即係獨自其身穩步成長。咁即係咧呢一個都係一個特別退休嘅人咧，都係好適合嘅。咁即係喜歡呢個獨來獨往或者成雙成對即係特別即係我提到咧，即係60歲以上即係退咗休嘅人士咧，咁係可能即係可能咧會俾你咧即係咧太過繁多嘅即係朋友嘅生活圈子咧，係會來得咧更加舒服，更加令到你身體咧即係健康咁當然啦，即係唔係講話即係話完全都唔係去見人啦即係唔通真係玩呢個咩即係叫孤僻咩？即係話咧個比例唔好咁話，即係咁多即係有時咧，即係朋友咧係即係以精簡為原則即係唔好話越多朋友就越好咁因為有啲朋友咧就未必啱自己嘅嗰個生活圈子，咁
咁啊，即係我提到呢一樣嘢咧，即係講喺你60歲以後啊，或者退咗休啦，梗係唔係講你即係話做緊嘢嗰陣時啦？做緊嘢嗰陣時就一定要埋堆噶啦，一定要有人脈噶啦，一定要即係叫咩啊？增加自己多啲嘅圈子啦，啊咁啊多啲呢個機會啊嘛。就算多是非都唔緊要嘅，是非多咧，但係你機會有啊嘛。10個是非有一個機會，你就可以把握噶啦嘛。咁啊即係唔同嘅。即係如果你60歲以上啊退咗休嘅人咧，咁你唔需要再即係要為咗即係埋堆啊而去呢個即係叫咩啊？討好別人啊咁啊除非你自己咧，即係嗰個仍然都係喺一個搏命中，即係揾錢啊講啊，因為冇錢啊萬萬都不能嘅咁啊另計咁啊即係咧獨來獨往嘅人啦，或者成雙成對嘅人咧，即係佢個邊界感咧好強嘅喎即係拎得起即係放得低嘅喎不過咧即係唔可以輕視咧，即係一啲細節嘅。咁啊，獨來獨往啊，同埋成雙成對人咧，即係待人咧特別呢個溫和喎，同埋即係有棱角嘅，即係同埋處事咧都係一個好低調啊，同埋有自己嘅底線嘅。咁啊，真係如果能夠做得到呢樣嘢咧，其實係好厲害嘅因為咧熱鬧咧係即係唔關自己事嘅，熱鬧咧係別人嘅嘢嚟嘅啫，安穩同埋成長咧就係自己嘅嘢。點樣令到自己安穩？特別係個情緒當一個人嘅情緒安穩嘅話咧，你個身體係自然會好噶啦。咁如果你太過多咧，即係一啲叫做朋友圈子咧，唔多唔少咧，即係都會影響到你嗰個決定啊，或者你嘅情緒嘅。因為咧，即係人咧，去到60歲以上咧，都會有自己以前嗰個人生嘅經歷或者呢個嘅睇法有自己一個主見嘅別人咧即係好難話去改變到你嘅主見嘅咁所以咧，即係你寧願咧就即係少啲咁唔會衝擊到你自己嗰個身體嗰個思維嗰個主見啊嘛咁即係你又唔需要羨慕啲人咧，好多朋友啊，好合群啊咁樣，就唔需要羨慕嘅，又唔需要咧即係好焦慮自己咧，即係好孤獨嘅即係咧高質量嘅獨處咧，就係即係遠勝咧低質量嘅合群。咁如果你嗰個合群咧，你覺得係低質量嘅，咩叫低質量咧？經常一坐低咧，即係講是講非啊！你離開咗嗰個群之後咧，你發覺好似冇乜嘢落到你個袋裏邊喎，冇乜嘢落到你個腦裏邊喎，冇乜嘢學習得到喎咁即係會增加到你個煩惱喎咁呢啲全部都係低質量嘅即係合群。但係如果你咧一啲合群咧，咦一齊去打下波咦你發覺出咗身汗咧，哇對於個身體咧真係好舒服咁唔怕多啲合群咁如果你一班人咧，哇大魚大肉食飯咁樣一路喺度吹水吹完水之後咧，即係講下人哋跟住食完之後咧個胃又脹晒跟住第二朝又即係磅一磅又重咗又有罪惡感咁呢啲咁嘅飯局咧就少一餐就得一餐因為對你嚟講咧係完全係負能量嘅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係俾咗即係一啲退咗休60歲以上嘅人咧，即係去感受一下。咁今日分享住咁多啦。如果喜歡個頻道咧，就歡迎訂閱啦。可以睇下我咧有啲一啲自由自在嘅旅遊自由行嘅資訊。睇我視頻嘅網友都知我咧習慣咧一手一腳咧去策劃自己咧未來嘅旅程嘅。一路旅遊咧一路分享俾大家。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即係唔好內耗尤其年紀大。好，拜拜。